嗱，呢個大井圍嘅頭廳有回音講嘅，啲對聯咧全部都以大井為行先嘅。呢邊係大嘅，另外一邊咧係井。呢個木屋啊，大木屋村公所。木屋村公所咧，隔離呢度咧有一個社壇啊，嗱鑊耳形嘅社壇。呢個伯公廟啲土地啊，都幾有特色啊，都幾大下。呢嚿水姓岩嘅，正喺呢個好似做咗回旋處啊，喺啲停車場嘅中間嚟㗎。咁聽阿吳小姐講咧，佢話咧日日都要裝住香俾佢，就喺呢個。太公祠嗱，呢個村公所門口咧左右兩邊咧有兩支炮嘅好似豬仔炮咁啊！呢啲咁咧就都唔係中式炮嚟嘅，呢支好似睇落係啲鑄鐵炮嚟嘅，有個耳有剩嘅，得嘅。咁吳屋村嘅呢個圍門咧就喺呢度啦，呢個就係吳屋村嘅圍門，古味十分濃郁啊！仍然保留住啲圍門好靚。
真係好少見到呢個圍門咧裏面咧就已經有一個閣樓啊，咁有樓梯上啊，上面仲有一個神壇嘅。
拜。